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而家點幾鐘，咁啊同大家講講今日啲馬啦，收到嘅咩風聲啊，咩消息。咁呢個一陣間先講。咁啱啱瞓醒啦。咁我琴日呢，就嗰段片出咗，咁有個好熱心嘅留言人啊，我話樂哥唔緊要啊，你有邊間酒店同埋桑拿剩翻啊，酒樓啊，省港澳都冇問題㗎，你講俾我聽啊。咁其實我就唔知呢個人係敵意定係好意，但係你問我，我都係當敵意嘅。我話唔緊要，你可以私下 WhatsApp 我，唔好話你叫人支持啦，你支持我先。酒店嘅咪買啲套票啊，桑拿嘅你買2000蚊啦，我送300蚊俾你，咁你可以長久用啦，咁就支持我啦。咁你就私下揾我，咁我就報上名來，咩酒店咩桑拿。食飯嘅香港酒樓嘅都可以買，香港就1000蚊得啦，唔使多啦。咁只不過就係話過年啊、攞年糕啊、蘿蔔糕啊都可以嘅，期限可以免你，本來1年限期嘅可以免你，咁你就支持我啦。咁我就講俾你聽，我有啲咩酒店咩桑拿，我就慎防敵意又好，好意又好，我就唔想話即係得失。咁你可以私下揾我。你咁做，你都係支持我，多謝晒。咁至於我嘅片，其實好多人話你唔好鳩噏啦，唔好亂鳩噏啦，貼4大熱門我都識貼啦。咁我哋咪貼咯。好似我記得啦，我留言下邊嗰個大人名啊，俾2次都係熱門啦，都係唔中嘅。甚至乎嗰個平民老千貼啲咩呢？勁沙塵啊、快靚旺啊，都係3、2倍嘅啫。但係只不過咁樣貼都係唔中。咁所以你問我嘅，我3隻4隻咩都好啦，2串1或者中來4容彩，咁講老實講1萬幾千，咁講老實講真係唔差嘅喎，即係計數唔差嘅喎，唔好話4隻熱門啦，你貼啊，你擺我下邊貼4隻熱門，我都話場場都有4隻熱門，我揀2場係穩陣嘅俾你哋，咁你哋咪中意咪買咯，唔中意千祈唔好睇啊！如果對我敵意嘅，睇嚟做咩啫？咁撚辛苦，又要睇又要鬧，講老實講啦，平民老千嘅人嗰啲顯而易見嘅啦，為鬧而鬧嘅啫嘛。咁講老實講，你買份東方啊都12蚊啦，你要成本噶嘛。你睇我乜都唔使嘅喎，仲有啊，有啲會員話樂哥唔緊要，反正都係沙塵噶，沙塵到盡。我一陣間擺埋我個轉數快 number， 好多人揾我話樂哥，我中咗好多次。想你食個菠蘿包都唔知點樣方式，我話唔緊要，佢話你擺個轉數快出嚟，我轉數，咁你咪有證有據咯。我話唉，我唔想，我唔係搞呢啲嘢。不過太多 haters 啦，講老實講，嗰啲所謂惡粉啊，無論你點樣都係攻擊你嘅。你中就話你中，唔中我當然笑你啦，4日熱門都唔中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有見及此，一陣間我擺埋我轉數快出嚟，你吹得我咩獎？唔睇咪唔好睇咯，你係要睇又要鬧，咁成日話我鳩噏，你都仲去睇嘅，咁你咪仲撚戇鳩，所以要覆。其實呢啲人以前我好勞氣嘅，你問我有咩酒店啊，有咩桑拿，你擺明係挑戰我啦。咁而家唔緊要啦，你要支持我啊嘛，好 OK，多謝，真係㗎，我唔係講玩嘅，真係感激嘅，咪買套票咯。其實我基本上5000蚊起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你哋真係支持我嘅。2000蚊都做，送你300蚊桑拿，酒店就冇啦，硬掘啊幾多，咁你可以租房啊，你咪用咯，冇問題㗎。香港酒樓嘅，你去食肆嘅現金券嚟嘅，冇問題，俾你 OK。咁你要支持我，你要實質支持我啊嘛，唔好吹水，我哋唔中意吹水嘅，講得出就做得到。我話係咁，就話俾你聽係做乜嘢，咁所以搞清楚。所以好多人挑戰我想㗎，咪嚟咯。我都話啦，之前試過啦。哇，樂哥你上面有天花又剩，正常屋企有撚天花咩？我影埋俾你睇啦，我張床都喺隔離，咁又冇人出聲嘅喎，衰咗又冇人出聲嘅喎，包括老天在內。你聽人講嘅，講老實講，咁你話對唔住都冇聲，道歉都冇聲，咁講乜嘢啫？冇嘢好講啊。咁至於你講嘅，你話有冇咩桑拿酒店咩剩嘅？喂，你都賣咗盤啦，有錢啦，使等睇醫生咩？大班人同佢俾錢啦。其實好簡單，
賣咗盤，嗰個係家族生意嚟嘅，啲錢係家族去分嘅，唔係我㗎，我只不過係家族嘅成員，就係咁解。所以啲完全搞唔清你搞乜嘢，基本上只不過係話講清楚俾大家聽，我係一份子。至於我做手術做咗好龐大嘅費用，要好多人幫手，呢個真嘅。我又唔係你哋，我唔係唔使付出嘅喎，我要俾 tips 俾心水嚟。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又講一隻我收到嘅好大風嘅馬，咁你哋咪自己睇咯，中意買咪買。哦，2倍啊，屌唔好買，我哥都吹鳩水嘅度，咁你咪唔好買咯。甚至嗰場我俾1，你咪買2咯，唔好買我隻咪得咯，唔使咁勞氣，唔使咁想激我。坦白講，你哋全未夠班，我唔係老千，我係人渣，我係人渣，唔俾紅錢就屌，我哋冇嗰啲嘢嘅。食飯出嚟開開心心，睇煙花開開心心，去旅行開開心心，咁只不過係話我見到好多呢啲即係惡粉啊，唔緊要，其實你想搞我嘅，當然我係諗唔好嘅先啦嚇，好嘅另計，我唔係話你想搞我嘅唔緊要，你可以繼續。我一定會繼續覆你，我呢啲唔認炒嘅人嚟噶嘛，係真就真，係假就假。至於我話中就中，唔中就唔中，我講多次，因為我嘅觀點就係話，我今日嗱，而家陣間我俾場馬，我俾1號咁先算啦。跑完2號、3號，中到9彩，我哋冇嗰啲嘢嘅。我俾隻馬中就中，唔中就唔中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唔會話亂吹自吹自擂。我係第2，冇人敢認第1，巴撚閉各樣嘢冇嗰啲嘢嘅。我哋好清晰、好清楚，交朋結友都係講俾你聽，我係咁樣就咁樣，唔會話亂咁嚟嘅。所以多謝大家嘅垂青嚇，多謝大家睇我嘅片。其實我都覺得好煩，成日你講一句，我覆你一句。不過我係咁嘅人嚟㗎啦，係咁就係咁，咪覆你咯。我又唔係你。至於我俾嘅 tips，你哋冇俾過1蚊1毫㗎，12蚊都未能俾過㗎。咁所以我唔使你俾，唔需要。不過有啲會員同我講，佢話你擺埋張數快喺度，吹鳩脹咩？我係咁噶啦，有人會入錢俾我。到時如果可以嘅，可以 send 俾大家睇，可以影俾大家睇都得，冇問題。即係唔想話講啊，日日都話哇紅船飛到嚟啊，18000，唔好玩呢啲啦。而家咁嘅市道，你真係中到嘅，當然梗係好啦。臨場你俾1拖24跑條16嘅，咁又中到發癲，又中到咁樣又咁樣，所以冇意思嘅。唔識講，最好你加入我呢個會，反平民老千觸手聯盟，咁你會聽到晒佢啲留言啊，臨場俾乜嘢啊，講乜嘢。至於我嘅，你咪講咯。總之我貼乜嘢，就而家喺度講乜嘢，大家做證人，我哋唔會話亂吹亂講。再講我俾 tips 嘅，擺上頭殼頂。琴日你睇到啦，第3場同埋第7場好似係。咁我俾咗嘅，咁今日嗱重點講啦。咁我今日中意嘅或者收到風嘅，覺得有啲聲氣嘅，就係第5場1號型好威風。咁你話今日好大風，應該就贏㗎啦。咁又好檔梁家俊重磅都好啦，跑過3次第3啦已經。咁呢隻馬應該就機會好大嘅。咁今日你做膽啊，各樣嘢啊都可以嘅。型好威風嚇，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再講話支持我，你有咩酒店桑拿、粵港澳都冇問題嘅，冇問題。我粵港澳都有支持嘅，或者有家族生意嘅，你揾我私下揾我，我私下報俾你聽。你要支持我亦都冇緊要，你買2000蚊，而家又唔係咩錢，我送3萬蚊俾你，咁你可以消費啊，嚟桑拿嚟食，好冇？咁至於酒樓嘅。酒樓唔使咁多啦，1000蚊夠啦。房啊，各樣1000蚊夠啦，咁咪住下玩下咯。多謝支持。咁我當你係好意嘅，我唔係當你惡意嘅，好冇？咁大家咁有個標，咁大家你入嚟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俾錢你咪支持我，咁咪 OK 咯，大家開心，好冇？多謝晒，咁你盡快揾我啦嚇，多謝。